嗱，跟住嚟到我哋個中間嘅部分啦。咁中間部分我哋講咗有三個 reason 嘅，分別係關於我哋嘅等腰三角形同埋等邊三角形啦。咁等腰三角形我哋有兩個 reason 要記嘅，第一個就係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咁呢個就係因為佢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所以佢個 base angle 一樣嘅。譬如我哋有個等腰三角形，因為佢呢兩條邊一樣，所以佢個 base angle 會一樣嘅。咁就話因為 AB 等於 AC，咁所以咧角 B 會等於角 C 嘅。咁而 side opposite equals angle 咧就係調翻轉嘅，因為佢有 equals angle，所以佢個 side opposite 會一樣嘅。咁就係因為角 B 等於角 C，所以咧個 AB 會等於 AC 嘅，就係攞嚟證明條邊一樣，或者攞嚟證明佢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嘅一個 reason 啦。咁你見到呢兩個 reason 都有一個關係喺度嘅，都係一個先果後因嘅關係啦。上面呢個就係因為 isosceles triangle，所以佢嘅 base angle 一樣。後面呢個都係嘅，因為佢個 equals angle 啦，咁所以佢嘅 side opposite 會一樣嘅，先果後因嘅呢個兩個 reason，首先要背到先，然之後要認到幾時用邊一個。上面嗰個係攞嚟揾角嘅，下面呢個攞嚟揾邊嘅。嗱，跟住最尾咧，我哋有 equilateral triangle 啦，即係我哋嘅等邊三角形。等邊三角形咧得一個 reason 嘅啫，只要佢係一個等邊三角形嘅，咁我就話佢每一隻角，譬如 A、B、C 咁樣啦，只要因為 AB 等於 AC 等於 BC，即係佢係一個等邊三角形啦，咁我哋就可以話咧，角 A 會等於角 B 會等於角 C 嘅，然之後佢係會等於60度嘅，每一隻角都係60度嚟嘅，咁樣。係啦，得一個 reason 嘅啫，就係因為佢係一個等邊三角形，咁所以佢每一隻角都係60度啦。咁同大家做少少例子啦，譬如第43題啦，我哋呢度有兩個等腰三角形嘅，分別係 ABE 同埋 DCE，兩個都係等腰三角形嚟嘅。咁我又知道個 ABE 係等於50度啦，我哋最尾係要揾到個角 X 出嚟嘅，有 X 呢隻角出嚟啦。咁啊，逐步逐步推出嚟啦。首先，三角形 ABE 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即係話我哋可以話，因為 AE 等於 BE，所以咧呢兩隻角即係入邊嗰兩隻角啦，角 EAB，角 EAB 會等於角 EBA。咁而呢一個個原因咧，就係因為邊所以角，所以係 base angles isosceles triangle 咁樣樣嘅。咁記得個 reason 係要寫喺下面所以嗰一格啊，因為如果你寫喺上面嘅話，就講緊呢一個AE 等於 BE，因為 base angle。咁但係呢個唔關事嘅，係因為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所以呢兩隻角一樣，所以呢個 reason 係要寫喺呢一行嘅，就唔可以寫喺上面呢一行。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話啦，個 EAB 就會等於60度啦，唔係等於60，等於50度，sorry，等於50度啦。即係呢一隻角都係50度嚟嘅。係啦，咁跟住咧，下一步我哋可以揾埋個角 AEB 出嚟嘅。角 AEB 咧會係等於180度減翻兩個50度啦，即係等於80度嘅。而呢個 reason 就係因為 angle sum of triangle，所以呢一隻角咧會即係所有角加埋一齊等於180度啦。呢個就係等於80度。嗱，個 reason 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因為呢隻角係80度啦，咁所以對面嗰隻角都係80度嚟嘅。咁所以咧，角 DEC 就會等於角 AEB 啦，角 AEB 啦，都係等於80度嘅。呢個就係因為 vertical
opposite angles 咁嘅樣，係啦，呢一個都係80度嚟嘅。咁最尾咧，同樣道理啦，因為呢一個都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所以佢對面嗰隻角咧都係等於80度嘅。咁咪就可以話角 DCE 會等於角 DEC 等於80度嘅。咁呢個就係因為 base angles isosceles triangle 係啦，所以呢一隻都係80度嚟嘅。咁最尾咧，我要揾個 x 出嚟就唔難啦，都係用多一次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呢一隻角就會等於180，減翻剩翻嗰兩隻角啦。所以我哋嘅角 x 再加80度，再加80度，會等於180度嘅。呢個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所以咧 x 就會等於20度啦。係啦，咁就最尾可以揾埋個 x 出嚟啦。我哋成個流程就係咁樣啦。因為呢個50度，所以隔離都係50度，所以咧剩翻出面呢隻角就會係80度啦。咁所以對面呢個都係80度，所以睇佢 opposite angle 啦。然之後因為佢呢個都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嚟嘅，所以隔離嗰邊嗰隻角都係80度。咁所以咧剩翻嗰隻角就可以用翻個 angle sum 嚟推翻出嚟，就係等於20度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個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嘅一個用法啦。咁我哋再睇埋個 side opposite equals angle 啦。譬如第41題咁樣。41題 A part 咧，佢要揾翻個 x 出嚟先嘅。咁我 x 點樣去揾到出嚟咧？你見到呢一度咧，我哋有兩個三角形喺度嘅，分別我哋有左邊呢個 ABC 三角形同埋 ACD 三角形。咁喺呢度咧，如果你熟我哋嘅 exterior angle，你會留意到咧，我哋收埋咗個 exterior angle 喺呢邊嘅。呢一隻54呢隻角度咧，其實係我哋嘅三角形 ACD 嘅 exterior angle 啦。咁咪 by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呢個 reason 咧，我哋會知道54度呢一隻角係會等於入邊 x 再加36度嘅，因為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呢兩隻角加埋會等於呢個54嘅。咁我第一步可以寫翻出嚟先啦，因為就咁寫呢個角 ACB 會等於角 CAD 再加角 ADC，即係講緊角 ACB 呢一隻角54度會等於入邊角 CAD 再加角 ADC 呢兩隻角加埋一齊。咁將佢轉翻咗啲數字先啦，就係等於54度會等於咧 x 再加36度嘅。咁我哋可以揾到個 x 出嚟嘅，呢度個 x 就等於18度啦。係啦，咁我揾到個 x 出嚟之後先啦，x 等於18度。然之後 boy part 佢就問你三角形 ABD，即係呢度成個大三角形 ABD 係唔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咧？咁你睇佢係咪 isosceles triangle 之前咧，我係揾晒佢所有嘅角出嚟先睇得到嘅。咁我知道 x 等於18度啦，咁所以個 BAD 會係等於3x 再加 x，即係等於4x 啦，即係等於4乘翻我哋 x 計到係18度啦，18度，咁就會係等於72度嘅，就係我哋個角 BAD。呢一個 BAD 我哋揾到出嚟啦，就係等於72度。然之後剩翻 ABD 我哋都可以揾埋出嚟嘅，用翻個 angle sum of triangle，三角形 ABD 會等於180度，再減翻72，再減36咁樣。而呢一個 reason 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咁呢度再減一減啦，就係108減36就會係72度嚟嘅，都係。係啦，咁你就會留意到咧，呢兩隻角都係72度。
呢個都係72度啦。咁即係因為角 ABD 等於角 BAD，角 BAD，所以三角形ABD 咧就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而個 reason 咧，佢就咁問你係咪 isosceles triangle 啫。而個 reason 就係因為 side opposite equals angles 咁樣，係啦，就用呢個 reason 去證明佢兩條邊一樣，或者證明佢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啦。嗱，咁最尾做埋一個 equilateral triangle 啦。equilateral triangle 其實最容易嘅就係只要你見到等邊三角形，佢嘅所有角都係等於60度啦。譬如第39題咁樣咯，因為 ABC 三角形 ABC 係一個 equilateral triangle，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話角 ABC 呢一隻角會等於60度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嘅 property of equilateral triangle 咁樣，呢個係60度。嗱，跟住會揾埋個 x 出嚟就唔難啦。x 再加60度咧，再加34度咧，會等於180度嘅。呢個係 adjacent angles on straight line 啦，咁樣啦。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個 x 啦，個 x 就會等於86度啦。係啦，咁就揾埋 x 嘅數值出嚟，x 就等於86度，就係咁樣。